係又可以再買車啦。壞消息就係我架車壞咗，仲要係救唔返嗰種。今日都算係最黑仔嘅日啦。架車本來聽日去路試，所以就諗住去打啲氣啦，因為嗰個儀表盤顯示嗰個氣唔夠。咁去到加油站，我仲有半箱油，我諗住算啦，唔加油啦，咁先去直接加氣，個頭插落去個加氣站嗰度加氣。咁然之後加完氣咧，加氣嗰時都有啲問題喎，胎唔知點解打唔入氣。反正搞咗好陣，打咗2條胎，使咗我5蚊，打一次就要2蚊半噶嘛。咁然之後，咁就諗住倒翻架車出嚟，發覺入唔到倒檔，幾係嘢。然之後冇辦法啦，就啱好我加油個地方附近都有啲車房，咁我就行咗落去，就揾咗間車房，就問咗個車房嗰個人，佢話：你試下可唔可以推翻嗰部車出嚟啊？我其實已經試過啦，我唔知係入檔入唔到 neutral 定係點樣，架車推唔喐。後來我話：咁我話你咁樣啦，你留個拖車電話俾我啦。咁如果我唔得嘅話，我再打電話，我翻去再試下睇下推唔推得喐咯。然之後咁佢又俾個電話我，咁我又試咗下啦，始終都入唔到檔，推唔到喐，但係咧前進檔咧係有 feel 嘅。咁然之後，後來咧我拖車人咧又個揸架車嚟，我等差唔多10零分鐘啦。咁然之後佢就話佢幫我推出嚟啦，都慳翻你啲錢啦，因為我停嗰個位同埋去到車房都係15分鐘都冇，5分鐘都冇，即係200米度。咁然之後，個拖車佬話就一手嘅幫我推架車出嚟，其實我推嘅，佢幫我控制住個軚盤咯。咁反正入咗 neutral 之後就推咗部車出嚟，咁我就慢慢揸翻過去，可能俾翻60蚊個拖車師傅。咁然之後去到車房，起咗架車睇咗下，然之後話冇救啦，架車 transmission 壞咗。然之後咁都冇辦法啦。我話整工時都可能要2000蚊，咁然之後零件又可能要二手嘅都係2000蚊，咁咪賣咗佢咯，唔係應該話報廢咗佢咯，攞翻200蚊，打咗 Uber 翻嚟，就咁啦。